中意大平層單位嘅睇過嚟啦，二龍山天墟嘅190平方大平層嚟嘅，南向嘅陽台睇到成個花園景觀嘅，對面我哋高爾夫球場景觀都盡收眼底嘅。咁呢個開間呢係去到4米幾嘅開間，係非常之闊嘅。二龍山嘅樓高呢又係特別高啲噶。現時嘅裝修非常之新潮，無主燈嘅天花都已經同你安排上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大門入戶啦。咁呢啲單位咧，基都係一梯一戶噶啦，包括我哋呢個鞋櫃都做好晒啦。呢個係一個客房嘅，都已經做成一個套間嘅空間嚟用啦。咁呢邊窗台咧睇出去咧就睇到成片嘅花園景觀啦，係非常之舒服嘅，綠植非常之多。咁咧呢度嘅衣櫃啊啲嘢咧都已經同你上埋啦，係非常之貼心嘅，可以講係拎自己嘅衣服過嚟住就 OK 噶啦。咁呢邊咧就到翻我哋一個飯廳區啦。呢個咁大嘅飯廳咧，可以擺2個大圓台嘅，包括呢啲餐邊櫃咧都全部同你安上好啦。咁呢個廚房咧相對就細啲，但係入邊仲有空間俾我哋擺個大冰箱嘅。到翻呢個生活區，生活區咧，咁呢邊咧仲有一個公共衛生間嘅。咁如果你屋企請工人嘅話，咁呢邊位置咧就可以俾工人使用啦。呢個區如果唔請工人，可以做翻一個休閒嘅一個茶室都係 OK 嘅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就裝修都係新潮，唔使煩惱裝修嘅。咁可以講係拎包入住。二龍山天墟深受我哋港澳同胞一個歡迎嘅，好多港澳業主喺度度假住。咁呢邊咧係一個大客房嚟嘅。咁呢邊嘅窗台咧，睇下成片都係一個採光窗嘅，光線係非常之明朗嘅，包括床頭嘅軟裝都安排上噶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洗手間啦。咁呢個洗手間嘅空間咧都係夠細大嘅，包括衣櫃咧定制好噶啦，唔使煩惱呢方面嘅事情。再過嚟咧就到翻我哋呢個主人套房啦。哇，睇下呢邊兩邊嘅衣櫃安排上啦，衣帽間入到嚟咧先係我哋一個洗手台，呢個做咗個浴缸喺度啦，入邊仲有一個淋區嘅，跟住咧馬桶喺呢邊位置，幫呢個洗手間連埋衣帽間都成8個平方嘅。咁跟住呢邊就係擺大床嘅位置啦，會好大嘅大床都係擺得落㗎。咁呢邊大窗台同樣都係睇遍我哋成個花園景觀嘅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190平方，係位我哋電梯個高層單位嚟嘅。咁我哋呢個樓底咧係比較高嘅，係去到3米幾嘅樓底嘅，所以佢係大平層，睇住我哋成個空間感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全新裝修好，目前佢係195萬嘅總價就可以擁有噶啦。咁如果想睇樓嘅話，可以聯繫君仔嘅，君仔同樣二龍山呢邊咧有個公司嘅德賢優選房，睇樓記得個君仔。